各位觀眾，歡迎收睇我哋今次嘅單輪日記。我哋今日咧有個好癲嘅計劃，就係要踩住我哋心愛嘅電動單輪車，由廣東嘅北大門韶關出發，去挑戰一條非常經典嘅國道 G323，然之後一路向南，最終去到佛山一個超有型嘅地方打卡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已經離開咗韶關市區，正式踏上323國道嘅旅程。等我同大家介紹下先，呢條323國道，好多人可能未必熟悉。佢唔係一條普通嘅路，佢係一條由江西瑞金一路延伸到雲南臨滄嘅交通大動脈，全長超過2900公里。而我哋今次行嘅廣東段，可以話係精華中嘅精華。你睇下我哋兩邊，一路上你會見到粵北獨有嘅丹霞地貌，啲山奇形怪狀，紅卜卜咁。喺陽光底下特別有層次感，我哋踩住單輪喺呢啲山路穿梭，穿過一個又一個嘅小村莊，有時仲會見到啲村民喺田度做嘢，睇住啲屋頂嘅炊煙珠升起，感覺就好似入咗宮崎駿嘅動畫世界一樣。幾靚啊！呢段路影下先。好舒服啊！依家啲空氣大約22度左右。阿龍又凍啊！阿龍又話凍啊！屌佢老味！好 ，Taco 已經嗶啦。咁望幾多度啊37.7，？30。我冇睇啦已經。冇睇啊？佢話咁話低壓地㗎。踩住單輪最大嘅好處就係你可以隨時停低，聞下空氣中嘅青草味，聽下雀仔嘅叫聲，嗰種自由自在同大自然融為一體嘅感覺，真係揸車感受唔到嘅。哇！太大啦！嚟！好靚啊！呢個景。好，呢個就係龍潭角瀑布，好多人都停低咗，駐足喺度影相啊！好，我哋去咗呢個叫做吳明村，呢個叫做善美康橋。哦，幾得意啊！呢個建築，對面影下佢先。哇！呢度山原來都幾靚喎，左邊呢度咁望翻過嚟，幾宏偉喎。
椰青。啊！呢條橋幾特別喎，真係。影緊要拍緊片㗎。係影個人睇我唔到。OK，好。好啦，行咗成日，揾個地方食下嘢，沿路見到間餐廳，眼見都幾多人幫襯，就即管試下先。話說呢間野啲牛雜又真係幾好食，食完之後就出發去酒店瞓覺。好，今日韶關行程嘅第2日啦，喺呢個小桂林之稱，喺度呢個成個範圍都係呢個旅宿嘅地方，個民宿。得啦，好啦，直接拍場啦，唔好嘥時間。OK。依家我哋就係廣東小桂林之稱，英西風林出發去清遠，大約80公里左右，目的地係一個滑翔傘營地。特登買嚟踩嘅咯，真係大撚鑊啊！唔驚嘅，唔驚嘅。呢個有搞笑咯，好啲喎。前面繼續，慢慢嘅啫。啪啪啪！喂，搞掂！冇跑啊嗱，你跑衰收尾啊！我踩翻你腳印。慢慢嚟，阿 Kiss， 唔好咁出啊架車。喂，慢慢慢慢，冇急啊，真係冇急啊！架車唔好向咗出去，唔好向中間。啪啪！我要洗車。哇！屌你老味，你睇我條胎，仆街。話啦，踩就冇。喂，陣間走咧？都係咁行咯。走咗，有冇？哇！呢度要俾錢入場啊！我哋特登入嚟，呢度叫做和雲國際滑翔營地滑翔傘營地，好靚啊！呢度值得俾呢40蚊嚇。呢度啲人就係呢度衝落去㗎啦。好有飄零燕嘅感覺啊！呢度
正啊！好多人係上嚟露營啊呢度。係咪有咖啡飲啊？喂！哇！呢度可以坐一日啊！屌你！如果你俾我自己一條友喺度，飲咖啡睇下風景。係啊，嗰啲咪幾正啊！真係靚喎，好在有俾啫。你行。講味喎，係咯。睇下。點啊 Jackie？有咩感覺啊 OK， 哦，搞掂。多啲嚟嘅。有啦有啦。好玩啊！好好食啊！個肉爽條條。我屌！你嚇到佢條嘢甩咗啦！啊！我你條嘢甩咗。大過呢啲我都要買架 MT5，買咗啦，好似又。未啊？嚇！佢嗰日先交車啫喎。係咪？係咯。咁快啊？係咯。和雲滑翔傘營地出發去佛山，浮日南礦咖啡，大約90公里，嗰度開咗冇幾耐，依家去睇下咩環境先。咁啊 Jackie 有咩心水啊？要啲咩石咁啊？要啲咩石啊？依家都係啲小朋友啊呢啲，係啊呢個幾多裝哇？呢個好多人揀喎，應該。係啊，呢個同嗰個都賣得好好。係啊，仲有冇啦？呢啲質素都麻麻地呢件咯。係咪要掘啊？我想揀多粒都冇。要去掘翻嚟嘛？要等。等啲礦工掘。呢個罐都要等啊！即係依家都冇，依家都好荒嘅。哦，OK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靚喎。係啊，呢個我都覺得 OK。因為如果天然有啲咁嘅石都幾神奇嘅。嗯。我兩個中意呢啲嘅。辟邪。平人身心。呢個都多人買啊！啊，呢個嘅。點樣翻俾你老婆睇死眼啊？咩事啊，Jackie哥？我送俾佢啫。係咪想要多啲桃花啊，Jackie哥？桃花可以係朋友㗎嘛。 2,000 years later。我覺得呢度有12款，你揀3款你唔買嘅，係咁每人攞一粒就得㗎啦。唔係有啲可能我想揀2粒咯。幾多粒啊？依家？
1 eternity later. 这个糖好吃啊，要试一下吗？试一下吧，试一下吧，这个最新的糖果。最新出的糖果。你来，你尝一下，尝一下。等一下，我尝过了，你尝一下。哇，哥要佢啊，佢啊，我唔愛咯，哥。我。欢迎使用微信支付。收款成功69.9。真唔真啊？喺度掘出嚟。有啲痕嘅，我覺得。但係你見冇礦工咯，可能未必係嘅。但係咁樣諗就靚啲咯，件事。有糖，買啲糖。主餐喺這裡是嗎？食個糖先。爭啲擺入口。又黐埋嚟喎！諗咩啊？又係我，又係我。有127公里，127。好，我哋依家喺呢個芙蓉山山頂啊！阿龍終於識得舉高隻手啦！你教我 B B。哇！屌！錄到添，破壞晒我成段片啊！屌你係咪真係？我即刻影唔到相。喂，咪好似啲東張西望嗰啲訪問咁咧，影到後邊啲景係嘛？舉高咯要，唔係個個舉高啊！是但啦。我諗你。冇啊！冇啊！我睇影，我睇我啦。阿龍可唔可以正面啊？可唔可以正面報喜啊？做咩啊？我出袋啊！痛啊！我都有啊！學翻。係咪 group photo 啊？係啊係啊。要人幫手嘅。呢個妹妹同我哋影。揾個身高比較高啲好啲啊！係嗰個。可以高一點拍到下面那個環境就很好了，謝謝你啊！係啦，盡力嘅人哋。好。有冇啊？阿龍抱起佢咯。一張。OK 啦。掂。係咁啊。收貨。